煙運動日啊嘛係，咁有啲朋友可能就諗下啊，我有冇啲咩方法，我要改善我自己嘅生活習慣，你要提升我嘅健康水平咧？因為大家都知道啊，蛋哥咧就係同健康就冧埋一齊嘅健康蛋啊嘛，冇錯啦。咁你作為一個嘅健康生活嘅專家，你有啲咩 tips 俾大家咧？首先今日我想改名啊，你係無煙健兒，咁我就叫做無煙蛋啦，係嘛？無煙蛋好聽，好聽，好好喎。好啦，咁梗係其實第一就係戒煙啦，係咪？戒煙，戒煙自己又好，你身邊你最愛嘅人又唔會食你嘅二手煙，係咪？呢個第一。跟住就做運動啦。咁好多人就會話哇運動好辛苦㗎，咁啊出邊嗱今日又落雨啦，係喎，跟住好曬啦，係咪？有太陽啦，有太陽佢又唔做，又落。好多藉口係咪啊？好多藉口。嘅天氣都可以唔做。但係我想講咧，最近咧即係我成日都睇一個節目嘅。咁啊好簡單啫，你一路睇住個節目咧，就大概10零分鐘咧，你跟住佢做運動咧就好好嘅。咁啊喺屋企已經企喺度一路睇住個節目就得㗎啦。嗰個節目就叫健康蛋，幾好㗎。大家你咁樣去踢字估到啊？係啊，你哋可以即係 download 呢個健康蛋咧。我嗰個主持咧有好多10幾分鐘嘅運動咧，阿雷 Sir 都有教㗎，有幫手㗎，幫手提意見㗎。咁咧就可以跟住一路做，喺屋企。企喺度做就得，瞓喺度就做得，唔使好大陣仗嘅，但係一定要每日都做運動，同埋早睡早起。我啱。飲食均衡，恆常運動。講完。我見大家即刻已經喺度用緊手機啦。係啊，係啊，依家健康喺度係啦 search 緊。而家都未 download 健康蛋嚇，師妹。佢 download 咗，佢 share 俾朋友啊 ，share 俾朋友，分享緊出嚟啦，要多啲人知道。因為其實確實要多啲人知道，特別可能有啲嘅年青人咧，即係有時可能佢哋未必真係知道嗰個，或者佢哋知道吸煙嘅禍害，但可能身邊有啲嘅同輩，可能有啲嘅誘惑。咁但係其實咧，我哋亦都知道啦，我哋冇錯委員會咧，每年亦都會同教育局啦舉辦無煙 Kids 精英計劃，咁其實亦都可以透過唔同嘅一啲嘅活動啦，唔同嘅方式嘅學習咧，等佢哋更加了解到吸煙嘅禍害，同埋咧絕對就唔好由第一下吸嗰個步驟做起，第一步都唔好做就 OK 啦。係啊，源頭出發啊！不如我哋請埋呢幾位同學上嚟同我哋傾下偈好唔好啊？佢哋3位咧都係嚟自聖潔靈女子中學嘅。